就係咁啦。佢呢個仲切開咗嘅喎，出太陽啊！就算咧食個咁貴肯德基餐咧，個心情都好舒服。喺度搞緊個粟米啊，好似熱啲，哇！花獎啊！勁啊！80蚊啫喎，抵唔抵食啊？超正啊！正常價。正常價。觀眾大家好，咁啊1連3日嘅端午節假期咧，我哋咧就出嚟玩啦。咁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開平，咁啊我哋計劃咧就去江湖啊，唔係去陽江咁啊海灘嘅。話說咧，先頭我哋喺路上，大家其實睇預告已經睇到㗎啦，超級大雨，我都已經好驚，我死咧翻廣州咧。好在嚟到呢度出太陽，遮都唔使用啊！先我哋面前呢個咧，應該可能會係廣東省內啊最大嘅服務區嚟嘅。咁服務區即係咩？即係高速公路咧行到一半啲人攰啊，基於法律嘅要求，咁啊需要每2個小時休息一次嘅。咁咧每2個小時休息一次咧，最初咧就係俾個停車位你停埋一邊咁啊去個廁所嘅啫。但係慢慢發展到依家呢啲服務區咧。加油就肯定有㗎啦，充電又有啦，仲有餐廳啲咁樣住幾日都得㗎呢度。係啊，歇一歇腳。咁啊呢度咧就叫良金山服務區。你先頭過嚟嘅路上咧，見到有好多嗰啲旅遊巴。以前咧我哋咧仲係跟團嚟嘅時候咧，都係會喺呢度休息㗎。而家嚟講其實跟團抵嘅，係啊。你油費啊路費你估？係啊，嗱，好似大商場咁噶啦。咁今日咧係假期嘅第1日嚟嘅，一個星期6嚟嘅。話呢度仲有得賣體育彩票添喎。咁啊又有賣下呢啲小食噶啦。同埋咧有樣嘢咧就係咁嘅，佢呢度咧價錢其實並唔太平㗎嚇，確實係會比外邊嘅一啲餐廳咧係要貴㗎。咁啊星巴克都有，但係咧好多優惠券咧都係用唔到㗎。我哋而家咧就打算先食個早餐先，因為而家咧就差少少夠10點，咁時間上都係趕得切㗎啦。又有一啲百貨商場啦，真係百貨商場啊，又有賣下酒，係啊，賣酒都有㗎。咁又有啲功能飲料啦，甚至乎買包米都有嘅。咁呢個咧係最大嘅嚇，所以咧就特別多人咯。想食咩啊？我哋麵又有牛肉麵啦，因為咧好多人啊，唔單止淨係食早餐㗎嘛，咁佢早午晚3餐都有可能會喺度食嘅。但係有啲餐廳咧就唔係開24小時嘅。咁喺呢度咧，仲有一樣嘢咧就免費咧，就係加熱水同埋去洗手間啦，都係唔使錢嘅，超級多人啊！至於個女咧就想去食肯德基嘅。喺高速公路上邊去肯德基咧，都係第一次啊！唔知仲有冇早餐食咧？我哋咧就入咗嚟肯德基，咁啊就可以喺呢個落地玻璃睇到晒外邊嘅風景。講下我哋嘅計劃先。咁咧，我哋喺呢度食完早餐之後咧，我哋就會去陽江嘅市區。咁啊，因為我要去嗰度充一充電啊，休一休息啊。咁老婆咧亦都揀咗喺嗰度嘅一個食泥焗雞啊定燒雞係嘛？食完之後，咁咧我哋就會上去海陵島。咁喺陽江市區咧，去海陵島咧，大概係30分鐘車程度。咁我哋咧會將整個行程大部分時間咧擺喺海陵島嗰度嘅。出發之前我有睇過話今日會大雨，不過咧應該係啱先已經落咗㗎啦。係因為呢個服務區咧，所以佢始終冇外邊嗰啲餐廳咁多啊。老婆話咧，因為再加埋而家晏啊，有好多咧都係冇咗啦。咁同埋佢係會貴啲，好多優惠券都用唔到。啱咧就由佢哋決定啦。哇，51蚊啊！咁真係比外邊嘅係要貴㗎。嗱，有啲咩食咧？有一個隨心配啊，柏尼尼輕型版。新奧爾良烤雞腿肉、生菜、香脆薯餅、冰拿鐵同埋黃金雞塊。另外咧，我哋
會而家訂埋酒店啦，睇下邊個酒店先，就決定訂呢個酒店啦，勁啊！佢係民宿嚟嘅，咁揀咗呢一個，大家睇下幾錢？有游泳池嗰啲啊，係啦，樓下即是泳池。166蚊一晚，係雙床房嚟嘅，就米半床。但係咧，佢仲有一張梳化，咁即是話咧，即係而家揀啊嘛。我同老婆一張床，個女一張床又得，我瞓梳化又得，或者個女瞓梳化又得。嗰啲又得。係啊，我就係中意佢嘅梳化，至於樓下海唔海灘嗰啲係另外一回事啊嚇。咁因為咧，我哋係有揸車去，唔似以前跟團咧就鋪鋪都係打車嘅。咁嘅話咧，我哋今次因為揸車去咧，所以就可以去多啲唔同嘅地方。決定咗佢，好冇？就呢個啦嚇。嗱，佢哋嘅酒店影出嚟張相係咁嘅，大家喺度睇下先，記住呢幅圖。究竟去到等陣係咪咧？嗱，樓下就有海灘啊，又有陽台嘅噃，咁嘅喎，民宿嚟嘅。咁佢嘅今晚嘅價格咧，嗱望住個海咁嘅喎，正啊！咁啊訂啦啊，166咧，佢嘅規定咧嚇係4個人啊可以住。呢個民宿咧，應該嚟講係海陵島嗰啲民宿咧，已經係好成熟㗎啦。咁咧一撳完咧，即刻就已經係將啲資料發咗嚟㗎啦。敏捷嗰度差唔多，我對比過啦。係啊，呢度同敏捷嗰度差唔多。路程咧？路程都差唔多。即係就係咁。係啦，就係十里銀灘啫嘛。咁啊！如果去陽江玩、去海陵島玩嘅咧，因為暑假就嚟㗎啦，會唔會有觀眾喜歡過去玩咧？咁啊，揀翻去十里銀灘就會好啲啦。不過嗱，影片咧我哋係未到啦嚇。其實個事情咧就要同大家講嘅。以前咧十里銀灘即係閘坡咧就好旺嘅，我哋都起碼隔1年去一次嘅。水魚島。但係後尾咧佢就得到一個名，就叫水魚島。咩意思咧？一啲外地嘅遊客。佢去到咧，海鮮加工咧好貴，我哋都試過，但係咧我哋當時咧就因為同埋其他親戚去，咧係你攞起條魚啊掟落地，係啦，即係強賣。咁因為我哋曾經有一次咧就跟團去跟自由行嗰啲團，咁咧就同埋佢阿數口精到非常嘅，你想呃到佢嘅數咧就難到呃下孫悟空支金箍棒都得㗎啦，咁咧。就冇俾人呃到，而且當時係買翻去酒店食，自己烚熟佢嘅。咁今次咧，我哋計劃咧，係嗰次好抵食。嗰次抵食，因為嗰次落雨。係啦，又係落雨嘅。咁啊，佢哋去買我哋喺酒店帶埋啲表妹仔啊，佢啲表妹啊，佢阿堂哥啊嗰啲咁一齊去食嘅。今次係我哋3個。咁咧，今次咧，我哋諗住都係買海鮮，買完海鮮咧攞去加工。呢個係第一個方案。咁但係如果佢哋睇見啲價格係好驚人嘅。人都冇嘅，係啦，我哋就去買團購餐我哋有食過嘅，咁啊就係咁啦嚇，我哋等於食嘢咧就係咁貴嘅，呢一堆已經使咗51蚊啦。咁啊首先咧呢度咧有一棵仔嘅生菜，呢度咧有件擺咗好耐嘅奧爾良烤雞髀，咁啊仲有杯咖啡，反而杯咖啡係最靚嘅嚇。然之後呢度咧。就係有件薯餅個女就話好想食薯餅，係咪？咁啊再嚟仲有呢個咧，有個包，有負責食雞米花啦。呢個唔係雞米花，呢個係雞塊嚟嘅，就係咁啦。佢呢個仲切開咗嘅喎。出太陽啊！就算咧食個咁貴肯德基餐咧，個心情都好舒服。先頭開緊高速嘅時候，開80幾90，嗰度限120嘅。全部都係雨，乜都睇唔到，幾驚要走啊！依家咧出太陽咧，喺呢度有太陽，成個心情都唔同。廣州落咗成2個月雨啊，3個月啦。眼利嘅觀眾咧，可能會發現啦，今次我哋開嘅車咧，同以往嗰部係唔同嘅。因為以往嗰部車咧，佢係純電350行高速咧，又冇咗一大橛，去到陽江咧充2次電都係不必啦。咁啊，問人借咗部油電混合嘅車翻嚟嚇，眼利嘅觀眾會㗎，唔係我哋嘅，得電咩咁
我哋嗰部喎。嗰部唔得噶，頂唔順。呢部咧去湛江咧，其實呢部車咧，今次開出嚟咧係諗住試下自己得唔得，可以去多啲遠啲地方，一路玩。放暑假同佢去潮州、潮汕一路去，咁你沿途汕尾、惠州一路玩上去得嘅啫嘛，又或者去湛江嗰邊去茂名咁樣一路過去，哇，好過癮啊！於是我哋亦都唔等咁耐啦，咁啊啱去完洗手間就繼續出發後邊嘅行程啦嚇。大概仲有個半鐘頭啦，其實冇咁多嘅。咁我哋去到陽江市區先。先頭咧，咁啊我哋喺度亦都計咗一下，呢一部車嚟到呢度總共用咗幾多咧？咁我係幾乎充滿電先出嚟，因為佢有油又有電嘅，但係電咧用咗好少，用咗好少，忽略不計咁嗰種啦。因為高速公路大多數都係用油噶嘛，汽油噶嘛，用咗3公升嘅汽油，咁咧總共行咗117公里，咁我哋就可以理解到啊，100公里用3公升嘅汽油咁咯。然之咧呢部車咧1公里2蚊2毫半紙，超抵啊！咁至於呢度咧高速服務區咧都係有得加油嘅，但係咧價格就貴好多㗎啦。當前車速122，到達陽江收費站。哇！109蚊啊！唉，真係好貴。後靠左行駛。所以點解話要報團就係咁解？嚟到呢度廣州嚟到呢度109蚊。300蚊高速費101蚊油找，反而油啊平。如果你話嗰啲油車啊，唉，淨係油費路費都200-300蚊啊！靠左行駛。哇，咁要行嘅，你睇啲車咁行嘅，又好似係得嘅。好多白切雞啊！食靚雞，唔使食肯德雞嗰啲咁嘅肉肥雞。哦，呢度係 Q 啊，粵 Q 啊，唔係豬啊。粵 Q 係陽江。哇，起到好多樓啊！中集國際，哇！喺中集都做房地產。好。不過差唔多又1個鐘頭嘅車程啊，我哋就終於嚟到陽江啦。咁咧就架車就停咗喺度充緊電嘅。咁因為油電混合咧，其實充都冇乜所謂嘅。咁啊有得充就充啦。過馬路先。到呢度咧行咗一小段時間啦嚇，發現咧好多水果賣，同埋咧佢哋呢度嘅綠化樹啊，即係嗰啲樹啦嚇，上邊咧係大樹菠蘿嚟㗎。我哋咧應該係會買大樹菠蘿，不過咧如果有知道嘅觀眾，其實應該都知道啦。廢話咁啊，大樹菠蘿咧其實係要阿老闆幫你開嘅，自己開咧係唔識開嘅。買大樹菠蘿之前，我哋想買啲火龍果，10蚊有4隻，係大隻嗰種嘅。我買4隻係嘛？呢隻都算大，呢個紅肉定係白肉㗎，老細？10塊3隻，哦，10蚊3隻，咁靚嘅先10蚊4隻，咁都冇所謂啦。10蚊3隻咧，佢係大嘅呢種嘅。呢度咧嗱，呢個位置睇唔到啊嚇，佢哋呢度咧係有得租嗰啲電動自行車用㗎，價錢非常之適宜啊嚇。行，譬如話5-6分鐘咁咧，2蚊嘅。呢個簡單嘅休整之後咧，咁啊電我哋就唔會充滿嘅，叫充過就算㗎啦。咁啊接落嚟咧已經夠12點，我哋去食飯，食泥焗雞。呢度啲樓價平喎，1萬買公園現房。呢啲唔平啊！你想打開嗰啲賣樓軟件嗰啲平，基本都係5000蚊一方。哇！呢度有個市場，商場嚟啫。商場。我點都係呢啲啊，爽，揾錢容易，真係而家，即係點都係市場啊，賺到啲錢啊。
哇，係市場嚟啊！你而家就去食飯，哇！條路咁靚，而家幾好開，一座高樓大廈都冇。大平原，係啊，想起樓啊，錯過咗啊！錯過。你唔同惠州咁啊！哇，加急起樓，你貴就係有啲牛喺度，養牛算啦，反正啲牛肉咁貴，超靚啊！陽光真係其實都幾好啊，即係佢係大平原，其實係容易開發嘅。幾分鐘嘅車程啦，我哋嚟到呢度啦。呢度咧就叫梯記泥焗雞啊，就係咁簡單嘅。咁啊就喺呢個橋底食嘅。咁啊食咩咧？就一聽就知，梗係食泥焗雞啊！靚仔靚女食緊啊嘛。咁佢哋呢度咧就原生態啦，隔離呢度咧就係河水啊，對住個河涌嚟食嘅。我哋去到一個地方咧，咁啊去嘅景點之前咧，肯定要食餐飯噶嘛。咁啊呢一餐咧，好有可能咧係我哋咁多次旅程裏邊咧，去食飯之前咧最好食嘅一餐啊，叫做城西涌表梯記泥焗雞，正宗泥焗雞80蚊一隻。泥焗我都有菜啦，泥焗粟米啦，泥焗栗子啦，泥焗紅薯啦，雞蛋啦，3蚊，哇，超正啊！粟米，我哋食咩好啊？菜心。泥焗雞一隻，白粥。要白粥定係要咩好咧？雞煲粥、白粥啦，不如。係啊，要啲粟米啊嗰啲咁啊嚇。仲要白粥啊？唔要咯，冇所謂㗎，白飯啦。青瓜炒雜嗰啲係菜嚟嘅，可能我哋得3個人，未必食到咁多飯。食咩好啊？咁咪隻雞。啊！呢隻雞肯定㗎啦。牛肉炒苦瓜。牛肉炒苦瓜。定係西芹炒苦瓜，不過佢兩個唔食。牛肉炒苦瓜。一個咩咪係咯？一嚿番薯咯。一個番薯。粟米咯。一條粟米。係啊。好，就咁啦嚇。係啊，得。嗯。係啊，老細呢度落單咧，應該係啦嚇。啲雞咧就咁一隻包喺度，呢啲應該已經係處理好嘅，因為咁多客人你不能夠一早整定啦。嗱，啲雞咧就係咁樣嚟焗嘅，哇！真材實料喎，嗰度焗雞蛋喎，搞到我都想食雞蛋。哦，嗰啲番薯啊，咁樣整出嚟嘅喎，要啦。番薯、粟米，唔要粟米，我覺得要番薯。全部都要番薯，咁樣7碟10蚊啊！哇！番薯咯，係啊，就正宗泥焗雞啊！嗱，老細咧就執緊啲雞蛋添，雞蛋可能未必食得太多。哇！呢度正啊，嗰度啊燒緊，呢度我估呢度燒緊雞霸。嗰啲番薯好啊，你睇下咁樣拎出嚟。喂，食番薯咯咁。番薯啊，係啊。夠甜啊嘛，咁啲雞啊就喺後邊咯，就咁走嚟走去，飯唔使食。哇！挖翻啲番薯出嚟，呢啲係以前去燒烤先至揾得到嘅。阿老細喺度搞緊個粟米啊，好似熱啲，哇！熱花掌啊！勁啊！溫度特別高啊！我哋都喺度聞到啲香味。雞蛋就唔要啦，要番薯咧，係。哇！但個粟米都好吸引。咁你可以要條粟米嘅又？一份咁大份啊！我哋再睇清楚啦，嗰度咧就燒緊、加熱緊嗰啲泥。咁呢啲泥咧就加熱咗之後咧就擺過嚟呢度超熱嘅。咁啊擺喺嗰度，咁咪將啲食材啊加溫咯嚇，煮熟佢咯。嚟呢度真係都幾艱難咯，但係咧好舒服。一啲都唔會覺得熱啦，同埋咧呢度係有好大嘅停車場啦，同埋呢度可以打牌嘅。呢度咧就係嗰個大橋底啦，咁啊啲水啊漲晒起身嘅。今日係應該係初3嚟嘅嚇，咁啊啲水就咁漲啦。呢度咧咁啊食啊，隔離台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睇住佢哋阿老細喺嗰度攞出嚟嗰啲番薯同埋粟米咯，同埋呢度咧夠原始啊！坐呢啲藤椅啊，應該係竹椅落好單啊！呢度涼爽喎，跟住橋底冇嗰啲太陽直射，雖然今日都係涼爽啊，但係咧，如果係炎夏日咧，就算坐喺度咧，都唔會覺得話好吃力咯，因為原始大地。
市有好多風啊，唔係好多高樓大廈咁樣咧。咁同埋咧喺呢度咧，上海寧島咧，去我哋嘅酒店咧係好快嘅，喺呢個啦。咁咧酒店已經訂咗，再講多次係166蚊。咁啊一揀渡河，如果要喺呢度去我哋嘅酒店咧，30分鐘咁就到㗎啦。咁啊唔使行高速嘅。咧各位觀眾啊，真係有咁嘅機會揸車想上嚟過嚟陽江呢邊玩，咁啊最好咧梗係其中一個地方咧就係沙扒灣，唔係沙扒灣同埋海陵島兩個地方。海陵島咧即係閘坡啊，咁食海鮮啦，梗係沙扒灣咧就會點講啊？選擇少啲啦，細啲啦，但係就平啲咯。其實唔係好遠嘅，遠少少嘅，係遠少少嘅。咁總共我哋今朝揸車咧，因為落雨啊，所以開得慢，同埋有休息區休息過。但係如果係再早啲出發，譬如話6點零7點嘅咧，其實2個半鐘頭就可以嚟得到㗎啦嚇。係啊，咁啊而家咧就已經1點鐘啦。先頭我哋又行錯路，又兜遠咗啊，各種啦。我哋落好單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阿老細係攞手嚟落單嘅，攞手寫落單嘅。一隻雞80蚊，一個粟米10蚊，一個番薯10蚊。咁我哋再要多個炒菜、炒牛肉35蚊，總共埋單135蚊。係啊，如果唔要嗰個炒菜啊，嘢食就到咗，都等咗好耐啊，真材實料。咁咧仲有張錫紙黐住喺度添，唔包錫紙咪會黐住，所以等陣老婆會搣咗嚟，連呢啲部位都有成隻雞齊晒嘅。呢隻雞80蚊啫喎，抵唔抵食啊？再嚟隔離咧就啱啱烚好嘅粟米同埋番薯啦。咁啊，你解決咗隻雞先係嘛？等我老婆嚟搣雞啦，隻雞咧等咗差唔多半個鐘。係啊，而家咧已經1點半啦，好肚餓。好熱，非常熱。係啊，要戴咗隻手套先啦。同埋呢度啲雞咧，阿老闆係唔會幫你斬㗎，係要自己搣嘅。自己搣嗰啲雞特別好食啊，係嘛？脆肯定脆啦，睇住佢啱啱包住塞入去，流汁，仲有啲錫紙黐住添喎，搣雞髀係嘛？雞翼好熱啊！哇呢邊靚啊，你睇嗱，真正燒嗰啲雞咧，同我哋之前嗰啲咧都係有唔同嘅，係嘛？有啲咧就佢呢個係叫焗乞衣雞嘅做法。乞衣咧就攞泥封，佢呢度咧就攞錫紙封，錫紙包嘅又唔使用荷葉啊，乞衣雞就哇好吸引啊！隻雞腳都好細啊，雞腳好細，梗係隻雞睇住佢喺度走嚟走去嘅。哇，幾吸引呢個部位，好實喎啲肉係嘛？咁同埋呢啲又唔使驚佢。有咩肉肥雞啊、添加劑啊嗰啲，睇住雞走嚟走去，都幾肥喎隻雞。開車開2個幾，差唔多3個鐘頭過到嚟，值唔值咧？就睇呢隻雞啦。咁啊當然啦，我哋唔係淨係食隻雞嘅。我哋等陣咧食完雞之後咧，就會酒店擺低啲嘢，睇下個酒店得唔得。然之後咧就去買海鮮嘅，今晚係實淨啊啲肉係嘛？好實淨啊！剩低不如食嗰個先自己搣啦，得唔得？搣咗幾嚿？咁啊搣咗個雞髀嗰啲啦。嗰啲咁嘅。不如擺住喺度。你食住先。係食住先。你一路食我我食，哇！今次好好彩啊！阿老婆搣，我啊負責食啊。靚燒雞就係咁啦。整個碗先，邊喺度滴緊汁，幾正。就一邊喺度撕緊嗰個雞，哇！好風啊呢度。嗰啲杯咧一定要咧有嘢裝住咧，佢先至唔會被吹走嘅。試下先，嗰啲雞肉咧好緊實，好緊實。走地雞就係咁樣樣，就喺嗰度走嚟走去睇住啲雞，睇住個老細捉嗰隻。咁如果客人有要求，仲可以自己去捉都得㗎，係。我手套。好實嘅，啲嗰個骨係唔係嗰啲速成雞嚟嘅。另外調味方面咧，就鹽焗雞粉，簡單嘅啫，都係攞翻嗰啲雞汁咧，自己焗自己，雞80蚊啫喎，抵唔抵食啊？
超正啊！正常價。正常價。尋日嗰只梗係啊，呢啲靚㗎啦。哦，咁啊，梗係啦。我哋上一站咪去食嗰個白雲區嗰個燒雞嘅，咁肯定呢個好過嗰個啦。食完一嚿咧，咁又可以自己攞個手套戴住咁樣嚟搣啲肉嚟食咯。換個角度睇下先，呢邊咧就有啲白肉嘅，啊嗱雞胸肉，等我整啲雞胸肉先。佢裏邊都係有調味料嘅呢度，同埋啲雞肉都好滑喎，唔係話好漏好柴嗰種嘅，不是，係啊，焗就再滑啲。哦，咁啊係，焗就好過燒啊，嗬。好過燒㗎。嗱，跟住咧咁樣挖啲雞肉出嚟，咁樣滴住汁，雞胸肉都好味啊！嗰啲鹽焗雞粉又啱好喎，又唔會話落好多。哇！開咁耐車嚟都抵啊！同埋咧，等個老細煮等咗半個鐘啊，有少少人手不足睇見到。不過咧，好食就得㗎，值唔值得坐咁耐車嚟？真仲有海灘啊！佢好中意游水嘅，幾耐未去過海灘啊你？好耐啊！哦，跟住終於可以解放。切雞咧，嗱呢啲部位咧就淡茂茂嘅，咁但係咧呢度咧泥妹雞咧搣少少皮，啲皮都肥嘅。乜嘢冇晒喎？哇！咁樣揸住食，乜嘢冇晒啊？你就可以食個雞髀。你留住先咯，我哋自己攞。嗱，你俾個雞腳我。胸肉都咁好食嘅。啊？你嘅佢嗰啲鹽焗雞粉咧處理得好好啊，老細啲調味。好食啊！哇！真好食。呢個餐廳咧係老婆揀嘅，呢餐揀得啱。嗱，呢啲肉嗱嫩到。係啊。哇！甜味啲雞汁。幾嫩嘅佢啲嚿肉，咁樣絲嘅雞嗰啲肉嚟嘅，點滿下邊嗰啲汁。啲雞皮又爽。好味，肉滑啊嚇！哇！呢嚿滑啊，我掹呢嚿。呢嚿咧，去快餐店咧，今朝嗰間咧，呢嚿最貴。呢度行去啊，嗰個地底泥咁啊！而家覺得肯德基。嗰個係啊，你如果肯德基。咁啊係，嗰個同呢個比根本就係天同地比嚇。簡直啊，肯德基呢嚿正唔正？係真係幾好食。老婆喺度講緊，我哋食過咁多次泥焗雞咧，即係焗雞咧，或者叫做呢一個最好食。從化、惠州同埋仲有幾個啊，我唔記得咗啦。呢度最好。雞咯。順德燒雞咧就個皮係脆。唔得食啊！但係啲雞種都係冇呢度咁好，呢個好。就算雞種一樣嘅燒雞嘅做法係。同埋先頭咧，我哋喺陽江市區見到啊，好多嗰啲食白切雞嘅鋪頭，原來呢度食白切雞都好受歡迎嘅喎。有大廚喺度整緊自己嗰份手撕雞。呢啲咪好食咯，好實淨啊啲肉。好好食啊！煮咗老婆咧就直頭攞手套咁樣食添嘛。嚇，苦瓜係甜嘅。同上次喺肇慶食嗰種苦瓜係一樣嘅。等我都試下先。酸嘅。係喎，佢唔係好苦，然之後老細咧整到爽口嘅，就唔係炒到好腍嗰種嘅。呢個牛肉咧，苦瓜牛咧炒到好好，佢又唔話切到好薄，有啲係會切到好薄嘅，都係爽口嘅。同埋咧，佢又冇用我最討厭嘅豆豉，我好憎啲苦瓜牛肉嗰個苦瓜攞啲豆豉去炒，佢冇牛肉試下先。哦，牛肉就又硬口啲，話呢個係水牛肉係嘛？你睇下啱先養嗰啲都係水牛。先頭我哋開車入嚟咧，其實喺上邊呢條路咧行錯咗2次啦已經。咁啊，但係咧就見到外邊嗰啲田咧係有水牛嘅，有牛嘅，耕田嗰啲唔會有食剩啦呢隻雞，係冇可能食剩啊！佢將個屁股搣走。屁股呢度都好食，識食嗰啲都中意食嘅。咁多嘢，一嚿唔要。係啊，嗰嚿唔好要。
呢啲人好實正啊！嗰隻呢隻仲以雞為啊80蚊會唔會係啲好差嗰啲，係啦差嗰啲啦？好明顯唔係啊！咁啊將啲肥膏搣走佢咯咁啊！燒雞咧肥膏又會少啲脂肪，因為脂肪少啲，但係燒雞就冇咁多汁㗎。係，同埋冇咁滑，呢個係滑好多。梗係滑啦。嗰啲鹽焗料啊，下邊啊幾好味啊！撈嗰啲而家識食啊！嗰啲呢啲雞胸肉啊，呢啲啊，你睇啲雞係咪靚到？好靚。有呢啲肥啊，先至靚啊，同埋佢有呢啲紅肉啊，哦，即係好似雞呢啲啊。佢走地雞個走地鍛鍊得多。落嚟我都食一嚿番薯啦，食呢只啦，呢只。咁啊睇住個老細咁樣攞出嚟啦。嗱，喺度教下大家，番薯咧焗過咧就特別好食嘅，因為咧佢焗過之後咧糖分咧就會保留到啦，水分咧就流失咗㗎。咁糖分不變，水分少咗嘅前提下咧，咪甜啲啦，係咪先？我哋有時候咧食嗰啲番薯糖水啊，咁要濕㗎嘛，係咪先？始終都冇咁甜，有啲古惑啲嘅商家咧就會落啲冰糖已經算好好㗎嚇，好厚道㗎。咁但係咧，相比呢啲焗番薯、煨番薯呢啲真係煨番薯咧唔同嘅。仲有我哋有時喺街邊咧會見到有啲賣煨番薯嗰啲人㗎。咁咧以前而家少咗，以前係攞個油桶咁嚟焗㗎。但係其實嗰啲咧，因為佢裝油嘅嗰個桶，咁再攞煨番薯咧，其實係食壞人嘅，係啊。咁而家係少咗，通常都係攞部車推嗰啲走鬼嗰啲咯，但係都唔多啊。但係就真係好香嘅，個番薯咁靚嘅喎，試下先。佢裏邊都係軟嘅，就唔係話乾身嗰種，但係就肯定係甜嘅。10蚊4嚿，抵唔抵？可以啊！台咧就係我哋啲食物啊，135蚊有咁大台，抵食啊！尤其係呢個最精彩。但係就算係呢啲咧，都唔係話隨隨便便喺市區嗰啲餐廳能夠揾得到嘅嚇。呢個更加添啦。揾到食材就冇咁靚係嘛？而且呢種環境咧都係好得顛獨啊！我坐喺呢度打下牌又得。咁如果係唔怕玩下水都得㗎，係下邊有親水平台，不過我哋唔玩咁解。咁係咁近有海灘，有冇喺呢度玩啊？會唔會呢度啲海水唔係呢度啲江水都係鹹嘅咧？嚇，話唔定。我食飽飽啦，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喂，唔麻煩喎，呢度原來咧高鐵站陽江站啊，揸車嚟呢度15分鐘，咁就真係好近啦。咁如果要搜索咧，大家搜索乜嘢咧？你喺打車軟件度咧輸入呢個梯記泥焗雞，咁就得㗎啦。咁啊，司機哥哥咧就識行㗎啦。坐住喺度，因為做得啲司機一定會知道呢度㗎，唔知都冇鬼做啲車司機啦，係咪？罷啦，咁啊喺呢度打去高鐵站又得，你打翻去海陵島又得，即係個前提你冇揸車嘅前提之下，咁啊的車咧呢樣嘢咧真係好嘅，出現咗之後，好多時候就冇揸車咧都係可以打車咁啊搞掂，係嘛？咁啊坐喺呢度食完個雞咁啊喺個手機嗰度撳完幾錢，睇住架車差唔多到啦，係啊，咁你咪再出去咯。因為嗱我同你講啊，因為呢度啲司機咧唔同喺廣州，你諗下如果喺珠江新城，你上慢半步都唔掂啦，阻住個地球轉係嘛？但係呢度唔同啦，唉，你叫下司機等多1-2分鐘，佢又唔係咁不近人情嘅啫，唉，佢識㗎啦，人哋嘅司機識㗎啦。嗱喺呢度咁樣啊嚇，如果我哋都唔好講拼車啦，起特價又或者呢個快車咁咧幾錢啊？20蚊9毫8咋嚇，20蚊或者上邊個16蚊2毫9我都唔講啦。
20蚊9毫8，咁你可以翻到高鐵站啦，就係超方便咧。其實咧4個人5蚊雞。 5蚊，好似喺我左手邊呢一個家庭客咧就準備打車走就咁解啦。反正有啲要準備落啦，感覺到係啊。我哋接落嚟就去酒店咁啊！嗱，我再講多次先頭，我哋喺服務區講過啊。以前嘅海陵島咧，因為係有好多遊客，所以咧有好多房地產商咧就喺嗰度攞咗地，然之後起咗呢個度假屋嘅，咁亦都係有啲賣咗㗎。包括我哋今日去住嗰度，一定就係一個房地產集團喺嗰度開發咗，然之後咧賣咗屋俾嗰啲客人咁咪將佢攞出嚟就。叫嗰啲代理公司租俾我哋呢啲遊客咁樣做嘅。咁最初我哋幾年前咧去過咧都唔平㗎。咁後尾因為可能種種原因啦疫情啊各種原因咧，就導致到樓價嗰啲房租啊價格大幅下跌。咁所以我哋點解會見到可以租到啲50幾蚊嘅房咧？就係咁解。只不過我哋唔租嗰啲。就想住翻好啲咁解嘅啫，係啊，其實唔差嘅，都係海景房嚟嘅。咁我哋等陣咧上島嘅時候咧，就會一路帶大家睇下附近嗱有邊啲樓盤啊，包括咧先頭我都睇到幾大嘅地產發展商，什麼恒大啊都有啊。我哋去啊文捷係啊，咁啊好，我哋咧終於上到嚟海陵島啦。揸車揸咗15分鐘左右啦。就嚟到呢個位置，30分鐘。係右邊嗰度咧，睇下嗰座山，全部都係雲嚟嘅喎，上邊。同埋行到一半嘅時候咧，又落雨啦。嗱喺呢度咧，左邊就係海啊，再揸10分鐘車程就到我哋嘅酒店。究竟會係點咧？咁原來咧喺呢個島上邊啊，我哋一路行咧，都見到有好多嚟過雞嘅。咁如果先頭嗰度咧，個老細話冇得食啊，要等啊。咁啊，其實上到嚟呢度都有得食。呢度仲有間好勁嘅學校，光實驗學校，係啦，變態啊！啲學生要軍事式管理，軍事式管理。黃金海岸呢一邊，呢個酒店我哋住過，係嘛？係啊，你今前度路繼續好好玩啊！黃金海岸，係。前面路段限速40。你爸啦又唔訂黃金海岸，呢度咪黃金海岸咯？即係唔訂嗰個酒店啊？呢度咪係咯。梗係可以啦，你有俾錢就得噶啦。唔係啊，你訂咗嗰度都係交錢噶嘛。於我哋入咗嚟呢個樓盤啦，我暫且咁叫度假村。我哋係第35棟。啊嗱，有人嚟玩噶喎。落住雨都係要咁噶喎。係啊，同埋都係好多人都係揸車嚟噶噃。嗱，就係呢度入去啦，35棟。停車費又另計啊，我記得。係嘛？係好坑嘅，睇下佢計啊，應該停車費另計。所以點解話之前我哋報團嚟啦，比較仲反為計，你計埋嘅真係唔差得好多。係喎。26萬啊嗱，黃金海岸就係啊一間，咁啊嗰啲投資嗰啲咯。咁啊，至於呢度咧就係停車場嚟嘅啫，就唔係買呢度嚟住。即係應該係海陵島，睇下邊一棟新起嗰啲咯。阿叔係咪？係咪呢間啊？你係咪呢個啊？咩慵懶咩鬼嘢嗰個？都總之即係佢嗰個前台嗰個。係啊係啊。前台喺邊度啊？前台係咩號碼？俾個。哦。要前台嗰個。係35棟係嘛？35棟我哋就借聯繫電話。聯繫電話，你要嗰個房間先有揾，你打電話問我。好。問下佢。好。你呢啲有數字啊嘛？211房啊。211房啊。211呢度3個數嘅。211。嗰邊。211。嗰邊。好，揾到嗰邊，唔該。民宿咧就有呢樣唔好嘅，我哋咧揾 check in 咧係要喺呢啲地方揾嘅，就係要咁樣喺度一路行一路揾。我哋咧嗰個前台係211啊，咁佢有好多呢啲代理商嘅，呢度係前台嚟嘅啫，就唔係房間嚟嘅，係嗰個
代理商咧，嗰啲鋪頭咧都有咁多間啊，真係誇張啊！211繼續行。係啊，佢呢度係前台即係 reception 嚟嘅啫。咁啊酒店咧就唔需要咁樣慢慢揾嘅 reception 都咁多。但係咧佢即係嗰啲譬如話你喺度買咗屋，置咗業10萬蚊買咗間，咁咪租俾佢咯，係嘛？哦211前台姐姐唔該，又快喎嚇，即係唔係話又要驗呢樣驗嗰樣咁喎。同埋咧，妹妹都幾爽手啊！做嘢應該就喺呢度上去啦。究竟160蚊嘅房間係點樣樣咧？我哋住幾樓啊？一個好消息咧，就係我哋住16樓。咁16樓望得遠啲都好啊，好過住3樓啊。呢個就係黃金海岸單日多次門票68。哇，咁死貴！都貴喎。梗係貴啦。係啊。個游泳池嚟啦。游泳池就平啲，好似話20蚊。呢個勁啊！就係咧，就係呢度咯，26萬。70年產權大裝修，咁啊租出去26萬，幾時先收得翻咧？咁唔係啊，有啲你自己嚟住下咯。係啊，自己住下咯。託管咯。嗯。路行到盡頭，我哋係1608，我右手邊呢度1614，咦好近嗰個陽台可以睇到海嗰度噃，方便喎，一撳就去到，哇！咁大嘅喎間房，哇！160蚊啊！大家睇下，首先咧有雪櫃嘅，呢度咧就有煲水同埋簡單烚個即食麵應該都可以嘅。係咧呢度就電視機，呢啲都唔講啦。哇！我都未試過住酒店住到咁大間房啊！真係，自從開始咗呢個頻道以後，佢住過咁多民宿，可能100幾蚊啊，係啊。張床都 OK 大㗎，咁啊再嚟仲有個陽台啊！嗱呢個陽台先交關，咁大個陽台嘅喎，有少少似上次我哋咧同佢阿嫂啊嚟到呢度嗰種感覺。再嚟仲有，雖然唔係正對啊嚇，但係咧係確實可以睇到呢個外邊嘅海灘。咁我哋咧喺停車嗰度咧係可以行去沙灘嘅。咁樣嘅喎，下邊呢一個咧就係付費嘅游泳池，咁我覺得68又未必使喺度玩喎。前邊咧就係一個咁大咁靚嘅沙灘，168蚊，166啫，抵唔抵咧？咁啊見仁見智啦。一望無際嘅海灘，轉過嚟呢邊咧就望山嘅，咁下邊咧仲有啲別墅，哇！先頭咧其實入到嚟嘅時候咧。停車係好囉嗦嘅，啊！我仲刮到下架車添，應該心情非常之差。但係咧上嚟睇見咁樣嘅海灘，有呢張床啦，可以啊。我仲有雪櫃啦，我最中意有雪櫃嘅。其實咧酒店咧大多數都係冇雪櫃嘅，呢度咧係有雪櫃。我哋去嘅酒店大多數咧都係冇雪櫃嘅。咁同埋咧，先頭我哋喺上去 reception 嗰度咧，前台嗰度咧。咁啊有另外一組家庭客啦，咁啊2個大人2個小朋友嘅，咁佢就話：佢問我哋喺邊度 book，佢話佢哋使咗差唔多咁嘅錢，但係嚟到呢度咧，去到前台咧就要求佢哋加錢，咁我唔知喎，我淨係俾咗美團咁多錢㗎咋，佢可能會係 reception 嗰度咧就想。收多啲咁啊！話喂，不如你加錢住好啲。我講人哋啊，唔係講我哋啊嚇。總之我而家呢間房166，仲要講喎，今日係節假日嘅第一日嚟㗎嚇，好多人嘅。呢度咧就嘈啲，有冷氣，但係咧就望海嘅。你真係可以瞓喺張床度咧。嗱呢條罅係可以望到海㗎，你得唔得啊嚇？得。咁啊呢度咧仲要有停車費，佢就唔免停車嘅，要另外再俾多30蚊24小時。係啦，咁都係咁啦嚇，係咁噶啦，166喎。如果你話收666嗰啲酒店，咁咪停咯，俾你咁啊睇你點揀啦。可以啊嚇，得啊。咦，今次酒店係我揀嘅，揀啱咗，睇嚟好似暫時啊嚇。我哋而家就落海灘玩下啦，稍作休整。咁仲有個問題咧，就係先頭因為停車嘅時候咧，上嚟揾呢度係揾咗我好耐嘅，揾咗我起碼超過15分鐘喺停車場轉嚟轉去，好煩。咁所以咧，我啲行李係未攞上嚟，佢哋都攞咗㗎啦。咁我而家就落去攞埋我嘅行李，咩電腦啊嗰啲攞咗上嚟先。
咁然之後咧就着條泳褲去海灘行下。而家3點半行到4點半，咁啊跟住咧就可能去嗰個海鮮市場嗰度啊買啲海鮮。咁啊下一集嘅內容嚟㗎啦，下集見。